點解有個叫鐘時差嘅？細佬，點解你今日唔返學啊？我得佢唔係喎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係。點解有個沖嗰個嘅？係啊，有個沖廁所咯。咁你而家好啲未啊？好啲。你係咪冇事啦？冇事。冇事啦，咁係咪可以返學啦？有事。有事啊？可唔可以返學啊？不如返學咯。嘢？返學好嘛？返學好嘛？好。而家返學好嘛OK。 ？OK，唔得啦，小朋友瞓覺嚟㗎。好我返。要我哋喺個屋企度。你 stay 喺屋企啊？係。點解啊？我哋喺個屋企跟住我玩。你好返就要返學㗎咯喎。OK。